運程，Welcome to my channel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我哋今日坐 trip 去 Broad Market，氣溫34度，都仲係好熱啊！去到 market 嘅外圍咧，就見到有 clean juice 賣啊，10磅一支嘅。我就諗住行完晒個 market 買一支翻去酒店慢慢飲。去到個 market 中間咧，有間叫 Bread Ahead，佢個 focaccia 好吸引啊，所以我哋咧就即場買咗一塊食。由 market 嘅 information point 行出去咧，會見到呢一間 restaurant 叫 Agora，個燒肉咧燒得好靚啊，而且好香，所以我哋就入咗去試下啦。呢一間 restaurant 咧主打都係輕食同埋飲下嘢嘅。我哋又見到好多人叫 potato chips 啊，咁所以我哋又叫咗一碟啦。咁點知咧，原來佢係普通嘅 potato chips 嚟啫。我哋咧以為係新鮮炸薯仔片。咁我哋嗰日咧就食咗29磅左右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去咗試呢個 market 好出名嘅西班牙炒飯，配龍蝦的話咧就27磅，配大蝦就24磅。我哋試咗配龍蝦，個龍蝦係好紮實嘅，真係幾好食。之後我就去咗一間法國芝士店嗰度買咗嚿 Normandy 出產嘅 liver 翻去酒店度慢慢食嘅。我哋本來諗住行過去 London Bridge 度睇下，但係因為天氣太熱啦，入咗附近嘅 Starbucks 唞一唞。最後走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呢間水果店有蘋果冰沙飲啊，我哋都試咗，好解渴嘅。好啦，咁今日講到呢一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多謝大家睇到最後。